嗱，非常靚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係刺繡㗎？我盡量俾大家睇清楚少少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吉卜力公園限定文具開箱啊！喂，大家有真係正嘢啦！咁樣呢，我呢就有學生呢好有心啊，去咗日本吉卜力公園呢，佢買咗3份嘅只可以喺嗰度買到嘅限定文具俾我，咁我當然呢就拍條片開箱同大家分享啦。第一個呢就係呢個刺繡襟章 collection， 咁呢就全10種就係千與千尋嘅，咁我哋呢就望下邊10種嘅機會啦。有啲無面人啦，有婆婆啦，有白龍啦，有小千啦，有成條嘅白龍啦。咁就嗰個坐電車啦，跟住有嗰隻肥豬仔同嗰隻烏鴉仔啦。OK， 好。嗱，你係買嗰時你係唔知有邊個嘅 ，OK 係純粹 random 嘅。佢好辛苦話搶到一個俾我，嘟嘟嘟嘟。哦，嗱我咧就係好彩咧，抽到白龍依一個啦。嗱，非常靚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係刺繡㗎？我盡量俾大家睇清楚少少。其實咧就如果你要儲齊10個咧，你都唔知點先儲齊到啦，因為佢係好似扭蛋咁 random 抽出嚟嘅。咁你佢話我學生同我講，去到嗰度咧，嗰啲手信品咧，啲人好似唔使錢咁瘋狂攞嘅，咁你都要搶到你先至有機會拆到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好難你攞到10種。咁佢呢個咧就係千與千尋嘅 collection， 佢應該有其他嘅，咁樣佢每套動畫都整10個，咁你就幾多錢都搞唔掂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有呢個 sketchbook 啦。見唔見到呢個呢？就係天空之城嘅，好靚啊！呢本 book，咁前面做咗啲燙銀啦，係咪？又770yen一本，有啲硬皮嘅。咁樣佢就話 sketchbook 啦，我就覺得佢唔係俾你畫嘢嘅，俾你哇好靚啊！有嗰隻機械人嘅公仔喺角落頭啦。咁寫住咧 Gabriel's Grand Warehouse 嘅，即係佢嗰個大倉庫個印咗喺度啦，即係話俾你聽係嗰度限定嘅，咁市面上係冇嘅。好靚，好似 passport 咁樣啊！咁一個天空之城啦，係咪啊？第二個咧就係千與千尋嘅，咁就係婆婆嗰隻手，佢咧做個燙金，嗰個指紋都唔同嘅。嗱嗰個天空之城都有反光，但係冇咁緊要。呢個燙金係好靚，好靚，係婆婆嗰隻手。咁仲有啲壓花紋嘅字喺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好華麗啊！可能佢係要千與千尋婆婆個感覺好華麗，所以佢俾翻呢個咁嘅裝飾你啦。咁咧就有佢嗰個佢裏邊嗰啲寶物啊，有個骷髏頭喺度，一樣係一本筆記簿啦，咁亦都係印咗 Gabriel's Warehouse Grand Warehouse 嘅特別版嘅嘢喺個頭啦。好，就係呢3個啦。唔知有冇朋友咧去咗玩咧，或者買到其他類型嘅文具咧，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好嘛？希望大家中意次分享，有咩想講產品嚟，所以最唔得 enjoy。各位觀眾，1年1度嘅 Mini Pitty 聖誕大優惠開始啦！我哋由12月1號至到12月31號，所有貨品都係有9折嘅，記得輸入我哋嘅折扣密碼 Beta2023 Beta2023，快啲去 minipitty.com 購買你哋心愛嘅歐美畫材啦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 minipitty.com，拜拜。